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Estelle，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係用途語義 （Intent Semantics）。咁其實呢個係咩嚟嘅？以前我哋喺 Google 靠關鍵字嚟做搜尋，例如西餐、香港平。好多時候而家我哋變做就係直接問 AI 咯，成句子可能係今晚約咗人去咗 dating，想食飯，想要個環境安靜有氣氛，唔要咁貴。咁其實入邊呢一個句子咧係冇關鍵字，但係咧 AI 佢會識理解，佢會有啲考量，有場合嘅考慮啦，budget 嘅考量嘅。呢一啲就係 AI 佢能夠理解你嘅 intentions， 你嗰個意圖，你個目的啊。AI 唔止淨係睇文字咁困難，睇緊呢個字同埋睇緊呢個詞，佢亦都係能夠理解你嘅目的、你個情景，甚至乎你嘅情緒嘅。咁呢個正正講緊嘅就係未來嘅品牌咧，唔可以只係靠做關鍵字去優化。當搜尋從 keywords 變成 intention 嘅時候咧，其實未來成個行銷嗰個 logic 咧都會跟住改變。呢個亦都係正正點解 AIO 會出現嘅原因。我係 Estelle，我而家同你逐步分析一下究竟咩係 AIO。